我哋已經係全力強化呢四大嘅策略，即係話我哋係超前準備啦、加強預警、果斷應急以及咧係迅速復原，將極端天氣帶嚟嘅破壞同埋影響係減至最低，並且係讓市民咧生活係盡早盡快係回復正常。咁第一個策略咧就係超前準備。咁自從喺去年起咧，各個政策局同埋部門咧已經係不斷強化各項基礎嘅設施，咁啊抵禦一啲惡劣至到極端天氣嘅能力，做好一個超前嘅部署。渠務署咧，除咗提升曬防洪基建之外咧，亦都加強預警同埋抗洪行動嘅預案，並且係與天文台咧係緊密嘅聯絡，就呢個暴雨可能引致水浸情況嘅地區，預先派員到相關嘅排水設施進行巡查同埋清理。此外咧，渠務署亦都已經喺一啲沿岸低洼地區設置水尺標示，讓呢個公眾咧係加以防範呢個風暴潮。相關部門亦都係已經落實咗喺一啲水浸風險較高嘅行車道咧，係增設一啲警示嘅標記，提醒道路使用者嘅。至於工作安全方面咧，勞工處本個月初已經公布咗經修訂嘅惡劣天氣及極端情況下工作守則，一再強調咧必須係以僱員安全為首要考慮。工作守則咧係為僱主同埋僱員提供適切嘅指引，提醒雙方應該預先訂立惡劣天氣同埋極端情況之下嘅工作安排，包括我哋要體諒僱員嘅實際困難同埋需要，作出情理兼備同埋彈性處理嘅。第二方面咧嘅策略咧就係加強預警，天文台係會盡早加強發放呢個信息，做好底線思維嘅部署，做到有備無患，保障公眾嘅安全。天文台亦都會加強我的天文台呢一個流動應用程式嘅信息發放，將喺今年五月底至六月初推出一個更新嘅版本，以更顯眼嘅形式顯示有關九號或者十號信號嘅提醒同埋通知。第三個同第四個嘅策略咧，分別係果斷應急同埋係迅速復原。港鐵公司亦都係改善咗緊急應變嘅安排。喺九號風球發出嘅時候咧，仍然喺露天段行駛中嘅列車咧，會係因應情況，盡可能喺安全嘅情況之下行駛至原定嘅終點站，又或者行駛至有較大空間處理滯留乘客或者係連接鄰近商場嘅車站。